最後我哋要頒發係最傑出營業單位主管首年保費嘅。做 top agent 咧，真係一啲都唔容易啊！係啊，最緊要啦就要保持初心，對人嘅關懷啊，對專業嘅堅持啊，對生活嘅熱情啊。嗱，以下落嚟呢位嘉賓啦，就有晒我啱啱以上講嘅所有特點啦。佢走咗啦，已經。係啊，佢落咗，佢走咗啦。好啦，熱烈掌聲歡迎胡楓修哥再一次到台上。係又點啊？修哥，今日食得如何啊？啲嘢啱唔啱口味啊？好好味，好好味啊！好好味道，好好味道。可唔可以同大家即係分享一下你同阿連生之間嘅，即係你對連生嘅感覺咧？係咁㗎。我咧就好開心，就認識一個人。呢個人咧就係保險界嘅頂尖兒嚟嘅啊！其實佢為人咧就點樣都好啦。大家都講過佢㗎啦。我就覺得佢咧係一個非常非常有心嘅人對朋友非常好，仲有對同事非常好，對公益非常好，慈善嘅心非常好，就係咁啦。好多謝修哥。好啦，咁我哋嚟頒發獎項啦。冇錯，咁以下落嚟我哋要頒發㗎啦，就係2024年 Top Agencies Award FYC。好，我哋第10名係 Master 嘅 Vanessa Lee，第9名係嚟自 Origin 嘅 Alexander Chan。第8名係 Tina Tian， 我哋又有請田小姐代表 Tina 嘅嚟自 MWG。第7名係嚟自 AL 嘅 Maggie Lau。第5名係嚟自 Origin 嘅 Vicky Hong。第4名係嚟自 Master 嘅 Derek Lee。好啦，麻煩周哥為我哋頒獎啦。好，我哋請修哥可以嚟中間同大家影一張合照啊！好，該晒。好啦，係啦，修哥就真係幾聰明咧。阿田小姐想請阿修哥回座，修哥都知道仲未頒3、2、1啊嘛，係咪啊？唉，醒目㗎真係。所以接住落嚟，我們就要頒發第3名，來自 Star X 的 Leo Leo。好，恭喜 Leo。好，跟住第2名係 JP 嘅 Tracy Young。第1名是來自 AL 的 Alan Lin。
多謝晒修哥。好 ，Alan 同大家分享下得到呢個獎嘅感受咧。我勤力做嘢咧係有兩個目的，一個目的咧，即係以前有啲目的咧就係照顧咗㗎啦，即係照顧屋企啊嗰啲。咁而家有兩個目的，一個係照顧即係師傅嗰度有好多嘅 project 我哋要做，即係我係佛教徒。咁多謝師傅啦，好多嘢佢都安排咗好多嘢俾我做。咁第二咧就係話我多謝一個同事提醒我，唔好淨係做佛教嘅嘢，做多啲香港公益嘅嘢。所以今年咧，我同志恒嗰度，同錢嘉樂嗰度，或者阿容光社嗰度，或者仲有一個就係福友嗰度會做啲嘢㗎。咁所以我哋勤力做嘢，賺多啲錢嚟捐晒俾你哋，好嘛？多謝。